大家歡迎收睇一致嘅風暴消息，3號強風信號現正生效。我哋睇下最新嘅風暴消息先。雷達圖像顯示馬勒斯相關嘅狂風雷雨帶正影響廣東沿岸一帶。按照現時預測路徑，馬勒斯會移向清遠一帶，在中午前喺本港西北約200公里掠過。馬勒斯會在中午前續為本港帶來偏南強風及狂風大驟雨，高地間中吹烈風。天文台預料3號強風信號最少會維持至正午12點之前，隨後會唔會改發號戒備信號，要視乎馬勒斯在內陸減弱嘅程度及本港嘅風力變化。天文台仲提醒大家，海面會有大浪同湧浪，市民請遠離浪邊，停止所有嘅水上活動。好啦，大家我哋睇下個風暴路徑啦。好啦，大家而家朝早8點半，而家熱帶風暴馬勒斯已經登陸咗啦。而家熱帶風暴馬勒斯喺呢度嘅，而家熱帶風暴馬勒斯嘅中心時速平均係65公里每小時嘅。而我本人預料馬勒斯會逐漸遠離本港嘅。好啦，大家我哋睇下個雷雨區啦。一個雷達圖像呢，而我哋都睇到呢，馬勒斯嘅外圍雨帶仍繼續影響緊廣東沿岸一帶嘅，大家一啲就係馬勒斯嘅外圍雨帶。好啦，大家我哋再睇下衛星雲圖。好啦，大家衛星雲圖呢顯示就係咁嘅。而我哋就較去6月1號嘅8點，即係而家呢最新嘅衛星雲圖就顯示到咁樣啦。而我哋都可以見到熱帶風暴馬勒斯已經登陸咗廣東沿岸啦，所以本港嘅風勢會逐漸減弱嘅。好啦，大家我哋嚟睇下 Windy 先啦。Windy 呢就係咁嘅，而家馬勒斯就係咁樣啦，佢顯示到。而家大家可以睇到馬勒斯而家呢，就喺一度呢，亦都係登陸咗㗎啦。而我哋就睇下個風暴路徑預測圖啦。一個就風暴跟蹤器，就係喺一度啦。一個就係 JMA 嘅預測，而我哋睇下 UKM， 佢就係會預測呢一個風呢會去出去邊啊？就會出去台灣。跟住一個 好啦，大家跟住一個嘅 ECMWF 就係顯示馬勒斯會吹去一度，都係同天文台嘅預測馬勒斯嘅移動路徑差唔多一樣㗎。好啦，大家睇到啦，而家呢馬勒斯呢，一啲大風區呢，仍然喺度呢，差唔多係影響緊本港㗎啦。好啦，大家我哋睇下之後馬勒斯嘅移動路徑係點樣先。大家而家馬勒斯喺呢度啊，大家其實呢，馬勒斯呢，其實佢呢嚟到呢一度呢，佢呢已經減弱咗低壓區㗎啦。佢而家喺呢度。不過我呢，就係唔排除呢馬勒斯會去台灣嗰度掉頭走嘅。好啦，大家我哋而家睇下 Windy 嘅衛星雲圖就係咁嘅，加馬勒斯就係咁樣啦。不過一個 Windy 嘅衛星雲圖呢，佢呢有時會閃下閃下嘅。大家都可以睇到一度都有啲閃電嘅咁樣嗰啲符號嘅。好啦，大家呢一個風暴消息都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係咁先，拜。